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整一個咧就係我細個好中意食嘅餸菜，就係回鍋肉啦！啊，細個咁中意食係因為我爺爺嫲嫲咧成日都會帶我哋出街食飯㗎，而間唔中咧我哋都會去呢一個川菜館嗰度食嘢㗎噃。咁而每一次去食咧都會嗌呢一個回鍋肉㗎噃。咁而每一次嗌回鍋肉咧，我都會掃晒㗎，因為實在太好味啦，我覺得。雖然有少少辣咁啊，但係咧我自己嗰陣時細個有受到嘅噃，咁啊而家咧我就想回憶下嗰陣時嗰個味道。事關咧唔知點解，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咧？就係而家食嗰啲回鍋肉咧，街嗰啲回鍋肉咧，好似硬係爭啲咁，同我以前食嗰啲咧係有啲唔同嘅。係我唔知道係嗰個柱已經喺度啊，定係佢冇傳承落去啊？即係冇人做得到啊嚇咁樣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嘗試啊嚇，我當然係冇嗰啲大廚咁叻啦！我今日就係想嘗試做翻我細個中意嗰種味出嚟，好大口氣啊！嗬，唉，不過試下啦，無壞噶嘛，係咪先？好，即刻開始。回鍋肉嘅意思咧，其實即係將個豬肉咧煮兩次咁解啦。咁點解會有回鍋肉出現咧？嚇，咁啊，相傳咧，即係四川嗰陣時啲人去祭祀咧，就將嗰啲豬肉咧就烚咗一半，咁然後咧就攞去祭祀啦。咁啊祭祀完畢之後咧，就唔想嘥啲豬肉，於是乎咧就我諗係是但咁就煮翻佢咁樣嘅啫。於是乎就出現咗呢一個回鍋肉啦嚇咁樣。嗱，回鍋肉嘅煮法咧其實有好多嘅，咁基本上我諗喺香港食咧會有一啲上海嘅影響落咗去啦。咁啊於是乎咧比較個味道係會甜啲嘅。而我咧由細到大咧就係食嗰種味道啦。川菜嗰方面咧係辣啲嘅，咁於是乎如果你真係想食嘅話咧，咁你自己去揾啦。我今日食嗰個係我自己喜歡嗰個味道嚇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嘅啫。好，即刻開始咯噃。好，首先我哋咧就有啲五花腩啦嚇，咁呢個五花腩咧其實我用咗啲冰鮮五花腩嘅，咁啊呢度有兩條啦嚇，咁啊喺度啦。咁然後咧我哋要預備啲葱同埋薑啦、酒啦同埋糖嘅。事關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將嗰個豬肉咧煮第一次。好，咁我哋揾個煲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擺咗啲肉落去，成條啊唔使切噶啦。然後鹽、薑、葱段已切好，跟住咧倒埋啲酒落去，然後加啲水。好嗱，咁嗰啲水咧蓋過咗豬肉之後，再多啲咁多，咁就 OK 噶啦嚇。我哋而家咧就攞依個豬肉咧去煮佢大概20分鐘，即係點樣咧？煲滾咗水之後，咁然後咧就較翻呢一個細火，先至煮20分鐘。OK，let's go。噔噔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切下椰菜啦。我細個嗰陣時食嗰啲咧就超多椰菜，而我亦都超中意食嗰個椰菜嘅。咁今日我哋用嗰個椰菜咧就係一個扁嘅椰菜，亦都係日本嘅椰菜啦嚇。扁嗰啲咧通常炒咧就會脆口啲嘅。譬如話你見到圓形嗰啲咧做羅宋湯啊，或者用嚟炆嘢啊，嗰個咧就會好啲嘅，因為咧佢嗰啲椰菜咧本身咧就係腍身啲嘅。炒咧就用扁椰菜。OK， 好啦 ，My favorite rubbish bin 。好，我哋切咗佢先，切咗一半啦。呢個心唔要，然後咁切，我哋咧將佢切三頸咁就得，不用太靚啊，我覺得。抄翻開佢。嗱，椰菜咧我哋唔需要落太多㗎，咁啊因為咧會好唔平衡嘅成件事。但係如果你係中意食椰菜嘅話咧，你自己可以落多啲啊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切辣椒。我哋今日用咗紅綠啦，頭唔要啦，切開佢一半先啦。白色嗰啲唔要啦。沖一沖水，跟住可以切啦，三角形啦。好，切完個辣椒，我哋切下啲蒜頭先。好啦，咁啊除咗蒜頭之外咧，我哋仲會切啲京葱嘅。咁啊京葱咧其實係我自己中意食，於是乎我加埋落去咁解嘅啫。好，京葱切咗個頭先啦，跟住咧我哋打斜切啦，你可以滾刀咁切嘅。跟住切蒜頭，切片啦。搞掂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去煲一煲滾水喎。
好啦，我哋煲熱水搞咩咧？其實咧，我哋要做一樣動作叫做 blanching 啊嚇。因為 blanching 咧，我以前嗰啲影片入邊咧都介紹過啦，就係將一啲蔬菜啦，就將佢烚一烚，咁啊令到佢咧半熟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放落啲冰水度，將佢定型啊嚇。然後咧嗰啲蔬菜就會 stay 喺嗰個好翠綠啊、好鮮色嗰個狀態啦。咁而除咗顏色上面好睇啲之外咧，你喺炒嗰陣時咧，其實都可以幫你快脆啲煮完嘅，亦都咧可以幫你慳翻啲時間去預備個餸菜嘅喎。因為你咁樣 blanch 完啲蔬菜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包落保鮮紙，然後放喺雪櫃，到你要做嗰陣時先攞翻出嚟煮，係冇問題㗎吓。OK， 呢一個方法大家不妨可以有機會試一試。OK，嚟啦噃，煲滾咗個水。我已經落咗啲鹽㗎啦嚇 OK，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將我哋頭先切好咗嘅椰菜啦，同埋啲辣椒咧就放落去嘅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放咗呢一個辣椒先啦，跟住咧我哋放椰菜，一齊都冇所謂㗎啦。咁啊轉頭咧我哋都係一齊放落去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預備定一啲冰水咯喎，因為咧我哋就咁灼佢大概45秒咧，就要攞翻上嚟㗎啦嚇 OK， 搞掂㗎啦，係咪好快啊？你睇下啲顏色幾靚，好，即刻放翻入冰水度。其實 blanching 咧，今次喺呢一個回鍋肉嘅食譜咧都有用嘅喎，會令到啲辣椒如果真係辣嘅話咧冇咁辣啦。椰菜咧，我哋可以快啲炒熟佢，因為咧我成日喺出邊食咧就覺得嗰啲椰菜咧係就咁擺落鑊度炒嘅啫。咁而因為可能佢哋趕啊，於是乎咧有陣時啲肉咧就好腍啦，但係呢個椰菜就好生，咁咬落去咧，我覺得個感覺唔係好平衡啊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咗呢一個步驟嘅話咧，咁啲肉啊腍啦，啲椰菜就比較腍啲嚇，有咬口嘅仍然嚇。因為你就咁炒咧，你又會炒好耐啦，炒到啲蔬菜即係壞壞地咁樣咯。你越炒得耐就越唔好嘅，我覺得。嗱，而家咁樣 blanch 咗之後咧，咁嗰啲蔬菜嘅顏色又定到型啦。又可以1/3熟啦，咁而嗰個蔬菜嘅營養咧都盡量維持到喺度嘅嚇，咁我自己覺得呢個方法唔錯嘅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如無意外咧，喺你煮呢一個五花腩20分鐘嘅時候咧，你應該做晒啲切剁剁啊，烚埋啲菜啊，啱啱好嘅 ，which is 咧，我而家就係啱啱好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熄咗個火先，然後咧同樣地要預備一個冰水，因為咧我哋要將呢一個豬肉咧就放落去啦。OK， 好，放落嚟呢邊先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咁啊呢個煮完豬肉嘅水咧，咁啊梗係唔要啦。咁而至於個五花腩咧，浸喺冰水度咧，我哋起碼要浸佢8至到10分鐘，等佢完全咧凍晒為止㗎吓。OK。好啦，浸凍咗個豬肉咯喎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放喺一啲廚房紙度咧印翻乾佢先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片咯噃，咁我哋咧當然係順住呢度切啦。咁嗱，你自己想切幾厚咧就 up to 你，但係我建議大家咧唔好切太厚 ，OK？ 因為你太厚咧嗰個味道唔係好入到個肉嘅，薄少少咧係會好啲嘅嚇 ，OK？ 好。好，切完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煮嗰啲咩？好，開始，我哋燒熱個鑊先。好啦，燒熱個鑊嘅時候咧，我哋介紹下我哋用嘅咩醬汁，好唔好？包括有呢個糖啦，呢一個豉油啦、黑陳醋啦，跟住係豆瓣醬啦、甜面豉醬啦，同埋酒㗎吓。OK， 紹興酒就係呢幾樣嘢，搞掂。嗱，煮呢個回鍋肉咧，其實基本上都枕住要個火比較大㗎啦，咁啊於是乎咧，大家要小心啲啦吓。好，燒熱咗啦噃，我哋落啲油啦。第一樣嘢落嘅咧，我會落京葱先嘅，爆香下先。用緊嘅火咧係中大火，跟住咧我哋爆下啲蒜頭啦，唔好爆太耐啦蒜頭，因為佢仲會繼續煮嘅。跟住落啲肉。我哋千祈咧唔好將嗰啲肉咧煮得太耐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縮得好細塊㗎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個火咧可以較翻細少少，然後咧落我哋嘅醬啦，甜面豉、豆瓣醬，收下先。好，跟住落啲酒啦，可以較翻大個火，落你頭先嗰個蔬菜，停咗少少水㗎啦已經，好開心啦已經，我見到，哇正啊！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加翻啲糖啦，
少少豉油喺邊度淋落去，最後先加個黑陳醋。呢個酸味味就係最正嘅地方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搞掂，食得。食嘢，哇，正 ，my favourite 椰菜，好味啊！正啊！我咧覺得今次同我以前細個嗰個味道咧爭少少，因為咧我覺得嗰個汁咧佢打咗個芡嘅，我自己冇打到個芡，我覺得好似漿得滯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醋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同以前我食開過落多咗啲，少翻啲咧就會好啲啦。不過 up 住你嘅啫嚇 ，OK？咁呢一個餸咧，我覺得唔係太難整。如果你有晒步驟整定晒嘅話咧，其實到埋鑊炒咧都 OK 易嘅嚇。不妨試下跟住嚟做啊嚇！多謝你咁多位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 like 埋啦。Thank you。